別為小事找狂二第84課，重視孩子的真正需要。你嘅小朋友其實係唔在乎你係一個空中服務員、推銷員、侍應、電腦專家或者廚師㗎。就以我嘅經驗嚟講啊，就算係一個忙碌嘅作家同專業人士，佢哋其實都一笑不顧㗎。我喺度諗，如果我係一個醫生、律師，又或者係電影明星，佢哋嘅態度其實都係一樣。佢哋或者會多謝你努力工作、犧牲同奉獻，但絕對唔會讓你覺得佢哋真心感謝你。冇錯啊，對小朋友嚟講，佢哋真正係在意你有冇喺佢哋身上花時間。你願意花時間同佢哋傾聽，同無條件咁愛佢哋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好容易就會話，我嘅小朋友係我生命裏面最重要嘅人，但係我哋所做嘅行為就完全相反啦。我知道呢一點唔容易做到，但係我哋時時都有好多理由將小朋友放埋喺一邊。但請你好好咁記住，我哋嘅小朋友係唔需要我哋成功㗎，而佢哋需要嘅係我哋嘅愛。呢個策略唔係設計要令你覺得內疚，自己冇時間陪小朋友。以我自己嚟做一個例子啊，我成日就係感覺到內疚，因為我經常都要喺小朋友未起身嘅時候就趕去搭飛機，又或者喺晚餐嘅時候不得不接一啲電話，仲有我時時都會錯過咗佢哋嘅學校活動㗎。而呢一個策略嘅目的係唔在於內疚，而係愛啊。有一個朋友提醒我，雖然我哋作為父母嘅時時都忙到唞唔到氣，或者你會覺得生活就係咁樣，但事實並唔係咁㗎，機會時時都會喺度，你永遠都會有機會同你嘅小朋友相處，發展愛同尊重嘅親子關係，直到佢哋長大成人。我哋好應該時時都提醒自己，小朋友真正需要嘅唔係金錢，亦都唔係成功，佢哋真正要嘅係我哋。當然，我並唔係話你唔需要賺錢養家，又或者成功唔重要，而係呢啲對小朋友嚟講，其實都係次要嘅。明白咗呢一點之後，我哋係咪應該要喺事情嘅優先順序上面做一啲少少改變呢？記住，我哋嘅小朋友真正需要嘅係我哋嘅愛，佢哋希望我哋能夠專心一啲去聽佢哋嘅故事，亦希望我哋能夠睇佢哋比賽，佢哋更加希望我哋可以攬住佢哋，讀書俾佢哋聽，同佢哋喺埋一齊，佢哋希望能夠成為我哋生活嘅中心點。小朋友係大得好快㗎，我哋嘅小朋友係好珍貴，而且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去珍惜佢哋。就喺呢一刻，我決定無論我有幾咁忙碌，我都要以孩子為優先，希望你都可以同我一樣啊！